Miss 大家好，嘅係叉燒飯盒時間啦。咁大家已經望到我手上，因為我嘅台面咧已經放咗一個今日想分享嘅嘢啦。咁就係呢個，就呢一個嘅 Metal World 博運嘅呢個 G-Safe 高達呢個 G-Safe 嘅呢個 Perfect Package 嘅。咁就係呢一個嘅G 嘅復國運動啦，呢個 G 嘅 Regista 嘅主角機啦，呢個 G-Safe 嘅最終形態咁嘅樣嘅。咁老實講，我自己嚟講，其實係個人幾中意呢個 G-Safe 嘅呢個 Perfect Package 啦。不過老實講就真係 G-Safe 佢嘛，雖然話係呢一個嘅富野光頭，佢真係佢嘅親生仔啦。不過就有啲生唔合時啦，各種嘅原因啦，就真係冇乜人氣啦。搞到佢其實就真係除咗模型叫做啱啱好話出齊咁嘅樣啦，咁模型以外嘅好多都出唔齊嘅。佢就算 World 博運都一定係出過呢一個嘅 G-Safe 嘅最初嘅滑翔翼形態同埋呢一個嘅反射背包咁嘅樣。咁我自己嚟講，其實 G-Safe 真係最中意就係呢一個嘅最終形態係一個 Perfect Package。咁點解咧？因為真係強咯，佢嗰啲莫名嘅光子語嚟，哇強無敵嗰啲。咁個人嚟講係真係幾中意呢個 Perfect Package 嘅。咁佢就而家終於係適逢呢一個嘅10週年啦，咁佢個盒都有寫住10週年啦，所以就出咗呢一個嘅 Metal World 博運咁出嚟咁嘅樣嘅。好老實講，呢部嘢其實當初都冇諗過佢會出，因為真係其實 G-Safe 某程度嚟講，佢我自己覺得佢係真係冇乜人氣啦，就佢係有一班人係會特別中意 G-Safe 嘅，但係就真係如果以你大眾嘅一個嘅接受度嚟講，其實我自己覺得 G-Safe 係真係普遍嚟講冇乜人氣咯。因為其實老實講就真係富野光頭，我自己嚟講就一嚟個機設真係其實 G-Safe 普遍機設都唔靚啦，然後二嚟係佢嗰個嘅故事，當年 TV 版係真係好多莫名其妙嘅畫面同埋呢一個嘅叫做個故事真係太趕咯，好後邊好莫名其妙咯，會變到做佢。反而佢前幾年真係22年、23年嗰陣時出嗰個嘅叫做劇場版重畫嘅劇場版，佢修改咗好多一啲嘅故事啊，同埋一啲嘅一啲細節上嘅一啲嘅位置，同埋一啲嘅莫名畫面啦。佢整體個觀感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好過當年 TV 版嘅。咁其實我哋今次亦都會見到佢今次其實個機設都會係你冇例如話似啲眼嗰啲咁嘅光嗰啲咧，好明顯就係其實都係偏翻劇場版嗰陣時嗰個嘅設計咁嘅樣嘅。咁就大概個盒都我哋一如既往嘅盒啦，都冇乜特別嘢好講嘅。咁就準備開箱啦。咁開箱之前啦，咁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希望大家去支持下嘅。咁我哋就事不宜遲 ，Go！ 係咁打開入邊之後咧，就有你呢啲嘅，例如話本體同埋呢一個嘅配件喺度啦。咁今次其實啲配件都係一啲嘅比較普通嘅，例如話呢啲手型啊，例如話一啲嘅我哋嘅激光劍啊呢啲咁嘅配件嚟嘅。咁今次激光劍咧就係冇得掹出嚟啦，就係同個劍柄嘅連住咗咁嘅樣嘅。咁佢除咗呢個激光劍同埋呢一個嘅手型嗰啲咁之後咧，佢今次亦都會有一個嘅一個嘅正方形嘅一個嘅特效件啦。呢個係俾佢個盾用嘅。咁同埋呢一個之後，佢亦都會有一啲嘅，例如話係額外嘅台座去，因為佢其實佢個背包，如果大家有見過，佢就會知道係佢係有一個係，即係佢個背包其實可以當槍或者當呢一個嘅翼咁用嘅。即係其實大家望到個形狀就會知道，其實佢會比較重身啦，所以佢係特登係有兩個嘅輔助臂去幫你去踩個台度去托起嗰個翼咁嘅樣嘅。咁我一陣間亦都可以試下，如果佢係冇輔助臂嘅情況下，究竟托唔托得起嗰隻翼啦。咁佢除咗呢啲之後啦，咁佢都當然有個台啦。咁跟住我哋台就係大家最中意嘅呢個 G 嘅閃光啦。咁呢一邊係呢一個嘅男子組啦，呢邊女子組啦，中間就係啱啱好會係我哋呢個嘅男女主角咁嘅樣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咁亦都會有我哋嘅呢一個嘅佢呢一個背包嘅呢兩個小嘅浮游炮啦。佢哋兩個嘅隻翼都係可以喐咁嘅樣嘅，咁就可以擘開咁嘅樣啦。咁之後咧，佢亦都會有我哋當然有我哋嘅武器，我哋嘅盾同槍啦。咁今次佢支槍啊、盾嗰啲都係，佢會有好多呢啲咁嘅一啲少少一啲嘅細緻塗裝啦，佢都會做到出嚟嘅。嚟個盾啦，咁佢今次其實亦都會一陣間會講啦。其實佢今次其實因為 G-Safe 本身佢會用好多一啲嘅透明件嘅，尤其是呢一個 Perfect Package 係真係有好多透明件啦。咁佢盾中間呢度都係一個嘅透明件，然後佢喺入邊再加翻一個嘅銀色底色俾佢咁嘅樣嘅。咁去到呢個後邊佢都有一個嘅少少一個嘅塗裝喺度咯。咁喺柄啊呢啲，即係佢會喐嘅地方，佢就會用翻呢一個嘅成色咁嘅樣嘅。咁畢竟其實嗰啲位置你用塗裝，佢最後尾你喐嚟喐去，佢都係會甩色咁嘅樣咯。咁就會有你個背包啦。
咁個背包嚟講，我自己覺得有一點比較遺憾就係啱啱都有講，其實佢有好多透明件啦。咁透明件好似啱啱盾咁，其實佢透明件入邊用銀色，我覺得係幾靚一個嘅設計嚟嘅。不過去到背包佢就會係透明件入邊就全部係一個嘅白色嘅一個嘅塗裝咁就算啦。咁佢呢一個就係一個機械臂啦。咁佢側邊都會有翻一啲嘅，例如話水印啊，呢、這個 G-Safe 好大隻印住 G-Safe 嘅水印，然後佢仲有一啲嘅亞式嘅塗裝喺度嘅。咁我呢個機械臂亦都係可以喐噶啦。咁啱啱都有講過，呢一個其實係可以作為一個嘅翼展開，或者係作為一個炮展開咁嘅樣。咁而家摸落去個感覺都係即係冇咁鬆落嘅，其實幾緊嘅。你捉嘅時候咧，感覺到個緊度喺度嘅。可能佢係驚你可能喐得多或者長期放咧，咁就會變鬆之後，佢先再俾你個台咁嘅樣咯。咁佢呢度其實會有一個嘅少少嘅坑位啦，咁你可以直接攞佢嚟剝開呢一個嘅位置，咁就可以變成呢個開翼嘅位置嘅。咁如果大家其實有見過佢個模型嘅話，就會知道其實佢應該理論上本身應該仲有兩個嘅特效件係展開翼嘅時候一個特效件啦。咁今次呢一個嘅 Metal Wolverine 就冇俾呢個特效件咁嘅樣嘅。咁大概配件就係咁嘅樣啦。咁我哋去睇一睇我哋嘅本體。係咁到我哋呢一個嘅我哋呢個本體啦。咁今次整體嚟講，其實我覺得個本體真係幾做得幾唔錯、幾靚嘅。首先整體嚟講，個比例就真係唔會話太瘦或者太肥啦，隻腳都唔會話怕短啦。因為其實G-Safe 有時佢啲產品都幾容易腳短，因為其實佢個頭同個身體個比例其實係幾難捉摸啊。因為大家都明佢個設計啦，個面超級 baby face，然後嗰個身咧就即係就會比較偏翻普通咁嘅樣，咁佢就會整體個比例會難捉摸少少啦。咁今次我覺得個整體比例算係幾唔錯嘅，而且大家其實可以望到好似話角啊呢啲要尖嘅地方，佢係又做到好尖嘅地方啦。然後佢係要好似身體啲各方面要圓嘅地方，佢就會做得好圓咁嘅樣嘅。咁出嚟個效果都唔差啦。咁亦都會有好多一啲嘅叫做細緻嘅雕刻喺嗰個身體上邊啦，或者啲水貼嗰啲都有印喺上邊咁嘅樣嘅。咁今次啱啱都有講過啦，咁其實佢整體嚟講個 body 上面係用咗好多一啲嘅叫做透明件去做今次嘅一個嘅襯托啦。咁今次啱啱其實個背包嘅時候都有講，因為佢其實係有啲位置，其實我覺得佢係真係可以入邊係可以做多更多少少一啲嘅細節，同埋可以用唔係白色，用翻可能銀色啊或者其他嘅細緻啲少少嘅一啲嘅顏色去做，可能會更加個層次感會靚啲啦。咁佢有啲位置亦都做得唔錯嘅。不過今次其實我自己嚟講覺得最驚訝嘅一個地方係佢喺個關節嘅位置，因為平時大家其實都可能會知佢個關節位置其實呢個 Metal Wolverine入邊有一個嘅金屬嘅關節啦。咁佢今次呢一個嘅金屬嘅關節入邊咧，亦都會加翻一啲嘅透明件喺度。咁呢一個我最初就算睇預告嘅時候，我都冇留意到佢竟然有加到透明嘅呢個關節上邊咯。我覺得呢一點係幾得意、幾特別嘅一件事嚟嘅。咁同埋有一點我自己覺得係幾可惜，就係大家其實如果有睇過 G-Safe 佢一啲嘅宣傳片或者各方面佢一啲嘅動畫嘅時候，你就發覺其實佢理論上隻眼應該係一個好大隻、好水汪汪嘅一個眼啦。咁佢今次都有啱啱同大家講，就係佢會跟翻有少少劇場版嘅時候嘅設計上，佢入邊眼會有啲細節喺上邊嘅。不過佢老實講過咧，就大家其實望到個角嘅細節就真係唔算話好明顯啦。真係要好細心望先望到啦，同埋就佢老實講，因為佢可能即係同其他高達一樣啦，佢平時都其實係用一個叫做塗裝嘅一個嘅造型一個嘅設計去做出嚟啦。但係就個問題就係平時高達隻眼其實好細隻啦，所以你唔會點感覺到佢有啲乜嘢嘅問題，或者係一個叫做即係你唔會點感覺到佢個嘅存在感咯。但係例如話好似今次 G-Safe 佢咁大隻嘅眼咧，就你會好明顯就見到一塊。即係叫做比起造型，佢係一個嘅印刷咁嘅一個嘅感覺咯。我個人覺得佢可以做翻用少少透明件去做翻少少立體感嘅整體嘅質感，一定會比而家更加靚咁嘅樣咯。但我覺得係佢有少少可惜嘅一個位置嚟嘅。咁就出嚟個效果就係咁嘅樣啦。咁我哋而家可以幫佢裝翻呢一個嘅背包。
咁大概出嚟個效果就係咁嘅樣啦。咁我哋都可以試一試佢呢個本體嘅可動性啦。咁呢個頭嘅可動性就會係咁嘅樣嘅。咁老實講就左右唔係話好高啦，不過佢好似頭係有兩棟活動，即係佢係再有一個二重關節喺度嘅，所以你可以褪一褪出嚟啦。然後佢個活動就會多啲咁嘅樣嘅。不過就係都係嗰句啦，其實佢頭個角就比較尖啦，同埋佢唔同平時高大隻角啦。我覺得呢隻角係幾容易，你再越轉嘅時候隻手唔小心就會扭斷嘅一隻角嚟嘅，咁大家可能要小心少少咯。咁手啦，佢腳嗰個手嘅話，佢亦都係可以膊頭可以向前褪一格咁嘅樣嘅。咁基本上個可動都唔差咯。跟住都係手臂呢啲都係一啲嘅一如既往嘅一個嘅活動啦。然後腰啦，腰就向前就咁多啦，向後就會係。咁而家大家其實望到一直都有甩緊嘅，嗰件其實係咩咧？就係佢個褲檔咧攞嚟插呢一個嘅叫做台嘅時候嗰個窿，攞嚟遮住嗰個窿用嘅一個嘅關節㗎嘛，嗰係一個嘅配件嚟嘅。咁嗰嚿嘢就真係有少少鬆咧，就容易跌咁嘅樣。咁不過如果咧係諗住反正都係插呢一個嘅台嘅話，就基本上唔會有咩影響咁嘅樣咯。咁最多佢個角都可以做到一字馬嘅。個腳亦都可以，咁腳屈咧就唔算話屈得好勁嘅，不過就基本上你係可以應付到你大部分想要嘅一個嘅喐動咯。咁到腳呢個腳板都係咯，咁左右都係只可以稍微喐少少咁嘅樣嘅啫。咁大概個可動就係咁啦。其實上半身個可動我覺得係幾唔錯嘅，下半身就可能會弱翻少少咁嘅樣咯。不過佢個褲檔都可以做到一字馬嘅，所以其實就我自己嚟講係你基本上除非你係會攞佢去即係就咁企喺度，如果唔係你係會用台嘅話，嗰個下半身腳個可動就應該唔會點影響你嘅一啲擺嘅動作咁嘅樣咯。咁我哋可以再做一個少少嘅評分咯。咁我哋去做一個嘅少少一個評分啦。咁我今次大概評分大概係咁嘅樣嘅。咁造型嚟講啦，啱啱都講咗，其實佢今次就整體用咗好一啲嘅透明件，咁各方面嗰個detail 各方面設計都唔錯嘅。就真係我自己嚟講就覺得係有啲可惜，就係有啲位置佢可以用更多嘅一啲嘅透明件，或者係佢一啲嘅即係內藏嘅位置，佢可以做更多少少一啲嘅 detail 會更加唔錯咁嘅樣咯。咁佢呢一個嘅塗裝嚟講，我自己都係會係俾7分啦。7分呢一個嘅原因都係因為佢其實整體嚟講就即係塗裝，我覺得係有啲平平無奇咯。佢做咗好多一啲嘅水啊，我覺得呢一點係做得幾唔錯嘅。但係亦都係有一啲嘅，即係我會可能期待佢可以做更多一啲少少一個嘅叫做細緻塗裝，我出嚟個感覺一定會更加唔錯咁嘅樣嘅。咁到呢一個嘅可換度啦，咁可換度我自己會俾7.5分咁。今次嚟講，其實你計埋個背包各方面個出嚟嗰個效果都唔差啦，亦都佢有啲要做嘅 gimmick 佢都有做到出嚟嘅，就可動都唔差嘅。就我自己覺得個可惜就真係個配件，我會期待佢有埋呢一個嘅嗰個類似光翼咁嘅特效咯。佢而家個感覺就好似即係如果你用其他嘅高達嚟比，就係你買呢一個嘅突擊自由冇光翼咁嘅樣咯。咁當然以 Bandai 嘅死性光翼通常都係會俾呢個 DLC 咁嘅，但係就個人認為 G-Save 佢應該 Bandai 唔會咁出 DLC 俾佢咯。就算出未必買得出咁嘅樣，我覺得佢應該唔會再咁出咯。咁到 CP 值嚟講啦，咁定價佢有一個嘅22,000 yen 嘅一個嘅價位啦。就我自己嚟講係會俾7分嘅，因為佢其實即係以近年嘅真係近年嘅，其實 Metal Warrior 平均都上20,000 yen 以上嘅位置啦。有啲就算係冇乜配件都同你講係上20,000 yen 嘅一個嘅位置。你唔好話呢個 Metal Warrior，你就算係講緊類似話呢個咩鳳凰高達嗰啲，佢連 Metal Warrior Metal 都唔係，佢淨係 Warrior 都其實上到呢個位置咁嘅樣，我就以呢一個嘅狀態下，佢作為一個 Final Form， 你俾咁多嘢，佢當然仲係有啲美中不足咁嘅狀態啦。但係佢都叫我覺得係叫做合格線以上。咁就整體個感覺就真係其實佢
做咗好多嘢，但係就好多嘢都係會有少少美中不足咁嘅感覺喎。咁今次個分享就係咁嘅樣嘅，咁唔知大家覺得呢一個嘅 G-Step Perfect Package 嘅呢一個 Metal Robot 係咩感想啦？咁有啲咩嘅感覺亦都可以喺呢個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嘅。咁我哋個分享去到差唔多啦，咁就 see you next time，拜拜。